大家好，我係 PT 啊，今集係模型分享嘅番外篇，咁會同大家去分享下一啲砌模型嘅技巧嘅。咁唔知大家平時砌模型咧係純素組啊，定係會上埋色嘅大神呢？咁我相信比較大部分人咧而家可能都係齋素組，因為大家可能都比較忙。咁大家咧唔好話即係上色改造啊，可能純粹有時間拍到出嚟已經好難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都仲係有少少心機，係想比起素組之外做多少少，令到隻模型嘅完成度高翻啲咧，今集嘅技巧可能會幫到你，或者係都適合一啲新入坑想學砌模型嘅一啲同好啦。咁今日會講解嘅步驟分別就係由剪件啦，去到打磨、滲線，最後燒光嘅。咁首先係講解一啲工具嘅部分，首先係模型鉗。咁呢度有2把模型鉗。咁相信如果係想新入坑去砌模型嘅觀眾咧，咁都要諗去入手一把點樣去鉗嘅。咁如果你上網去睇咧，可能見到好多嘅砌模型嘅大神咧，都會推呢一把神剪 God Hand 嘅。但係當你一查個價格，可能就會嚇親嘅，見到都成3嚿幾水一把嘅呢個 God Hand。咁究竟呢啲 God Hand 同普通嘅模型鉗有咩分別咧？首先我可以聲明一點先嘅。呢一把模型鉗咧，係我好耐以前喺嗰啲玩具鋪買嘅，咁就30蚊嘅啫，係30蚊嘅啫。咁呢一把咧都陪咗好耐噶啦，用佢咧我都砌過好多隻模型。我可以話咧，如果你係啱啱開始玩模型咧，你真係唔係好肯定自己會唔會長玩落去嘅，純粹想體驗下咧，用呢啲平價嘅鉗咧係絕對冇問題嘅，我自己覺得。因為咧，其實用呢啲鉗咧，純粹係打磨嗰陣需要做嘅功夫係多啲，而神剪咧就可以幫我哋省略打磨嘅部分。咁所以前期咧，其實我當年都真係拎住自己零用錢啦，去買一隻模型，跟住就剩翻少少錢，就真係攞剩翻嘅錢求其去買把最平嘅剪鉗，咁都攞呢把砌咗好耐。純粹係之後咧諗住真係慳少少時間，所以先換咗把神剪。咁其實呢啲平嘅剪咧，咁都係可以用嘅。咁另外靚鉗咧，除咗神剪之外，其實其他牌子都會有啲幾好用嘅鉗啦，例如雙星嘅牌子都有雙星好用嘅鉗啦。不過我自己就冇用開雙星，咁如果大家係想睇下嗰啲鉗咧，咁可能就要上網去再查下資料。咁呢度咧就用平價嘅剪同用神剪咧，喺陣間打磨嘅部分係會有唔同嘅工序嘅。咁我哋陣間會再同大家去示範。然後第2樣打磨工序所需要嘅砂紙。咁砂紙咧，其實而家呢個年代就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打磨工具嘅，又有傳統嘅水磨砂紙啦、海綿砂紙啦、打磨棒啦、銼啦、爸爸棒啦，哇！真係多不勝數嘅打磨工具。咁我自己咧最中意咧就係用呢一種嘅海綿砂紙啦。咁基本上你要準備翻600啦、800同1000種，我覺得就夠噶啦。咁有啲人咧就會推薦要埋400嘅，不過我咧就唔太推薦新手用埋400，因為400比較粗啊，新手好容易咧唔留神咧就一嘢磨得太多，咁所以咧由600開始，我覺得就差唔多噶啦。之後係滲線啦，咁我一般會用呢一隻雙星嘅滲線油嘅，就同埋呢一支咧 X20就係愛嚟抹翻啲多餘嘅滲線液嘅。咁呢2支咧，我自己都用咗好耐啦，你一罌咧好襟用嘅。咁就呢2罌就愛嚟滲線啦。咁一般人聽到滲線咧，可能都會好卻步嘅，因為開始覺得好似有啲難度咁。但係其實滲線咧，我覺得就唔係真係話太高難度嘅，其實都偏算係容易嘅一個砌模型技巧啦。咁大家可以睇咗點樣做先。如果真係覺得自己 handle 唔到嘅，咁唔做都唔緊要嘅，因為砌模型最緊要都係你砌得輕鬆、砌得開心嘅啫。咁主要就係咁啦，然後下一步咧就係燒光啦。講到燒光，你係咪以為我會攞呢啲出嚟咧？錯啦，你係咪以為我會攞呢罌出嚟咧？都錯。我哋今日要用嘅工具係呢一個打磨棒。唔好以為佢係磨腳皮啊，佢唔係愛嚟磨腳皮，亦都唔係愛嚟做指甲錯嘅，佢係一張嘅字啊。打磨棒咁係2500號嘅，咁我呢個都係上網睇人學啦，就可以用呢啲咧去做到一個類似燒光嘅效果。咁陣間會同大家去做一個示範嘅。咁最後補充一點啦，你有時砌啲 HG 咧要粘下保色貼紙咧，咁呢啲鉗都會啱用嘅，
係啦，咁就會好過用手貼咯，呢啲會方便一啲。好，嚟到實際操作嘅部分，首先係剪件。咁我哋今日示範嘅係用呢個 EG 嘅 New Gundam 嘅。咁首先我哋會示範點樣用30蚊嘅剪鉗去做一個剪件。咁首先第一下咧就要離個件遠少少嘅，去落刀。第二刀咧就可以近翻少少啦，但係都唔好直接貼肉喎，即係唔好直接咁樣貼肉剪喎，因為直接咁樣貼肉剪咧就會令到件件咧白化嘅。我哋都要留翻少少距離啦，咁多度。好，咁嚟到打磨嘅步驟，首先我哋會攞翻啱啱準備嘅海綿砂紙啦，就先由600號砂紙開始，就要磨平翻個水口先嘅。咁記住啦，磨嘅方法咧係向住一個方向，即係唔好咁樣來回去磨，淨係一個方向咁樣磨，即係類似咁樣，咁樣好似好啲，係咁樣磨啦。咁可以見到咧，而家個水口咧比啱啱算係平咗少少噶啦。咁我會磨多少少嘅。好，咁嚟到咁樣咧，我覺得算係差唔多。雖然咧都仲係有明顯嘅湯口啊，但係摸落去咧已經係差唔多平噶啦。咁開始咧就可以轉用幼少少嘅砂紙去到800號啦。好，咁跟住而家可以見到咧，其實嗰個水口都只係剩翻1點到噶啦，得翻少少痕啫。咁最後咧，我哋會用1000號砂紙咧去磨滑翻嚿件嘅。咁除咗向單方向磨之外咧，1000號呢啲就可以試下打圈咁磨啊。咁大致上咧就算係完成啦。咁你見到有啲打磨嗰陣嘅粉嘅，咁可以用個冇用嘅牙刷啦，去掃一掃走佢啦。係咁啊，喐到個鏡頭添。咁啊，靚仔晒啦。咁就叫完成一個水口位咯。跟住我哋嚟示範下神剪又會點樣剪件啦。神剪咧，我哋就會用一個叫2段剪嘅。咁同樣第一下咧，都係要遠離件件啦。咁神剪咧就盡量最好用呢個底位啊，盡量用底啲嘅位咧係去剪，就唔好用個尖，就唔好用個頂，因為用頂剪咧咁好容易就會爛嘅。用盡量貼底咁去剪，係咁啊，剪咗件件出嚟啦。之後我哋2段剪咧，今次咧就唔使話特登留少少肉啦。就可以直接剪到去盡頭，直接剪到去盡頭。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佢都係會有輕微少少嘅水口嘅。咁有時就可以用指甲去刮一刮佢，就會好少少啦。大家見到用指甲刮完係好少少嘅，係啦。咁就神剪咧，多數用咧，我就會直接就2段剪啦，就唔會再去額外做打磨嘅。咁當然，如果你連神剪嗰少少水口都接受唔到咧，咁你都係可以再去做打磨嘅，咁就會更加靚啦。咁呢個就係一般剪同神剪嘅剪件同埋打磨啦。好，咁跟住咧就係滲線嘅部分啦。咁記住滲線咧就要喺燒光之前做嘅，因為我哋燒完光咧啲零件有粗糙感咧，就好難俾啲滲線液去流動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喺燒光前做咗滲線先。咁一般咧滲線都會有啲人講話咧，如果我哋呢件咧唔去做一層上色先咧，直接滲線咧係有機會爆膠嘅。咁呢個咧其實都真嘅。我亦都有試過，但係咧我就會形容為，其實如果一般你真係唔係染得太多咧，咁一般都冇事嘅，同埋可能多數都係啲舊啲嘅模型先會出現啦，因為呢啲油咧就有少少腐蝕性嘅。咁至於上色啊呢啲咧，咁啊因為我哋今條片主打休閒啊嘛，咁所以就唔會講噶啦，我哋就
先講翻一啲簡單啲嘅技巧先啦。咁首先就係滲線，滲線第一步咧，記住要熬勻個滲線液，因為佢有時啲溶劑咧，即係嗰啲稀釋液咧就會沉底嘅，咁你直接攞嚟滲咧，就有機會個效果唔係咁好，咁所以就熬勻佢先。之後咧，我哋觀察下件件先。其實咧，你係會見到件件咧本身係會刻好一啲線㗎，而呢啲線咧，我哋就可以滲啲滲線液落去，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到呢一個叫滲線嘅效果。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一般嘅模型咧，佢嘅呢啲黑線咧就唔夠深啊，咁令到啲滲線液咧就好難去做一個流動，所以一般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加深黑線嘅動作嘅。咁加深黑線咧就會用到呢類型嘅雕刻刀啦，但係因為呢條片咧都係主打休閒，咁所以我哋都係唔做呢個加深黑線，就直接滲落本身模型有嘅黑線上面嘅。咁其實滲線嘅動作就真係好簡單嘅啫，首先飲啲滲線液啦，然後就唔好咁多，所以揩翻走啲多餘嘅，就唔好滲一次過飲到咁多落件件度啊，咁啊始終都係避免爆膠啦。之後你可以點噶。你見一啲液體咧，就會自己喺啲線入邊、黑線入邊流動噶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已經流滿咗啲黑線入邊噶啦。咁至於咧，會有啲係出咗界嘅滲線液咧，我哋陣間就可以用呢個 X20咧，等呢啲滲線液乾咗之後咧，就抹走翻啲印咗出界嘅滲線液嘅。好，咁等啲滲線液而家算係乾咗啦，你等大約可能5至10分鐘到，乜都乾噶啦應該。咁我哋攞翻樽 X20出嚟啦，可以抹翻啲出咗界嘅滲線液嘅。咁佢今次呢個咧就冇俾數嘅，咁我哋自己準備一支棉花棒啦。咁啊，飲少少好啦，唔好飲太多，因為呢啲 X20咧都好重腐蝕性嘅，都係會導致爆膠嘅。如果你飲得太多落件件度。咁啊，沾滿咗個棉花棒頭啦，咁我哋就抹啦。基本上都唔使驚抹到滲咗落去嘅油嘅，因為佢滲咗落條坑入邊咧就唔會抹走嘅。我哋咁樣就咁抹咧，都係抹走翻啲出界嘅啫。咁大致上咁樣就 OK 啦，都算係抹走翻啲出咗界嘅滲線液。咁你可能見到有啲線咧，就好似唔係好實在，斷斷續續咁，咁就係因為本身件零件咧嗰個黑線唔夠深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有時會需要加深黑線啦？但係因為我哋今次休閒玩，所以就先唔做啦。最後係燒光，我哋就準備一條打磨棒。咁其實要做嘅嘢就係好簡單，你就係咁喺度磨咯，周圍磨，咁就將零件本身嘅光澤感咧磨走咗佢，咁就可以做到一個類似燒光嘅效果嘅。咁雖然咧係好難做到真係好似你噴燒光油嗰一種嘅燒光啦，但都做到4-5成嘅。咁可以示範一次啦，其實就真係亂磨嘅啫，求其磨啦。我哋可以中意咁樣就得啊，打圈又得啊，咁我一般中意打圈嘅。總之就係盡量磨走呢個零件嘅光澤㗎。咁啊，其實唔使磨好多㗎，你磨咁好似就咁樣磨一兩嘢，其實都 OK 㗎啦。大致上就係咁啦。你見到個零件咧，其實就已經比啱啱咧係冇少咗光澤㗎啦，而係有一種好似霧面咁嘅感覺嘅，咁啊有一種類燒光嘅效果啦。好，咁啊完成咗啦。基本上我都係重複翻以上嘅流程去處理每一件件啦。咁我哋睇翻個樣，雖然佢就當然係稱唔上係話啲咩超級高超嘅作品㗎啦，但係因為我哋其實都唔係付出咗好多啫，我哋只係比數組上做多少少嘢，咁其實佢嘅完成度已經幾唔錯㗎啦，我覺得。另外，如果啲再進階少少嘅改造咧，即係例如我會諗到係將啲關節油翻做金屬色啦，咁大家可以用呢啲水油嘅。咁呢個係底漆，呢個係上金屬色嗰隻色。但係記住咧，就拆翻開個關節嚟油喎。如果你直接油上個關節上面咧，好容易就會導致咧斷關節嘅。跟住就係隻眼呢度咧。佢本身綠色呢個位可以油啲熒光油啦，咁喺 UV 燈底下咧就可以着燈，咁都好型嘅。
咁另外就係呢個監視器嘅位佢冇做到分析㗎，咁如果可以油翻啲綠色上去，咁就 fit 晒啦。咁另外可以做一個加深黑線啦。你見我哋而家呢一隻 New Gundam 咧，其實佢嘅黑線都唔算太多㗎，因為呢啲例如呢啲高低位啊，諗下先邊度咧？呢啲高低位啊。可能呢啲高低位啊，呢啲咧，其實我哋呢個黑線刀咧，刻翻條黑線出嚟嘅，咁我哋就可以再做滲線咯。因為呢啲高低位咧，我哋用黑線刀係可以刻到條線出嚟嘅。好，咁模型技巧嘅大概就講住咁多先啦。我哋而家嚟講下隻模型。咁主要買翻呢一隻 EG New Gundam咧，其實都係為咗今個禮拜尾推出嘅浮油炮 set 係做準備啦。咁呢隻 New Gundam 咧，其實以我買翻嚟係60零蚊嚟講，真係非常高質。呢一隻嘅性價比咧，就我覺得係會高過 HG 嗰隻嘅。你至少個數睇靚過 HG 先。但係 HG 嘅好處就係有埋個浮油炮，而 EG 係冇嘅，所以一直以嚟 EG 嘅問題就係冇浮油炮。咁佢而家終於有一 set 嘅浮油炮，咁所以就 EG 我覺得嗰個優先度係比 HG 會再提升嘅。咁當然啦，如果你真係要好 detail 好靚嘅 New Gundam，咁當然係揀呢個 RG 啦。咁但係 RG 嘅 New Gundam 咧，而家我喺香港嘅模型鋪都少見嘅，同埋都就算揾到應該都係炒價，因為而家 RG New Gundam 應該都要等再反個價格先會落翻嚟。咁EG 嘅分析不嬲都厲害㗎啦，例如話呢隻眼啊、監視器啲綠色咧，佢係一件分件嚟嘅，唔係貼紙啦。另外呢一個腰部嘅 V 字位咧，呢個紅色嘅黃色，佢都係分件嚟嘅，唔係呢一個嘅保色貼紙，咁係非常犀利㗎。至於咧就唯一比較可惜嘅點，可能係呢個監視，啱啱講過啦，就冇做到分析，同埋佢嘅配件都比較少啊，即係例如話雷射劍咧，雷射劍呢個咧佢係得個劍柄嘅啫，佢冇跟到個劍身俾你嘅，個劍身咧就喺嗰個浮油炮 set 度嘅。另外就係呢隻手咧，另外 New Gundam 左手呢個位咪擺住把雷射劍嘅，咁佢係做樣嘅啫，佢攞唔到出嚟嘅。呢啲位就差少少啦，不過畢竟佢只係就60蚊嘅 EG，你要求佢啲乜啊？咁大致上都好滿意㗎啦。而家就係等埋嗰個浮油炮 set 咯，到時可能會入2 set 咁可以砌到隻2翼嘅 New Gundam咯，咁都型嘅。不過就都要睇到時嘅價格同埋易揾到啦，因為都有機會係搶嘅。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就咁多啦，中意嘅朋友唔會放 like 同埋訂閱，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